哇！上個禮拜咧，啲韓國嘅槓桿 ETF 咧跌到七孔流血喎，市場咧更加係擔心話咧，喂係咪呢一個 AI 熱潮已經拜拜晒要啦啦哦啊？但係炮姐今日想用呢一條小影片咧，話俾你知呢個三大要素咧，令到呢一個嘅韓股同埋個 ETF 咧跌到嘔嘅原因㗎。記得 follow subscribe 我金融獵豹啦。第一個啦，韓國嘅股市啦喺5月、6月同埋7月分別有3次大型震盪嘅，跌幅係超過12%啦、17%同埋31%嘅。咁但係其實5月、6月咧都成功 V 彈㗎，但係點解7月咧跌到嘔白泡咧？最主要啦就係呢個嘅韓國嘅成交咧，大部分咧都係靠海力士啦同埋三星兩隻相關股份同埋佢嘅槓桿產品咧，撐起80-90%嘅成交金額㗎。喺翻呢一個分佈方面咧，非常之唔健康嘅。而且咧喺翻5月份咧，呢個韓國第一次出咗呢個槓桿型 ETF 之後咧，散戶啊同埋大戶咧瘋冚喪搶啊，完全失去咗一個理智嘅。當中嘅日價啦同埋個借貸成本咧係完全忽略翻㗎，甚至乎好多年青人咧賣樓賣車借大錢咧就去炒股票㗎。咁其實韓國政府見到呢一啲咁危險嘅信號咧，都嗱嗱聲喺7月份咧推出3大連環政策。第一就係加息啦，咁令到個借貸成本咧直接直線拉高啦。第二就係話將嗰個保證金方面咧，由1000萬嘅韓圜咧直接爆3倍去到3000萬韓圜啊，咁令到咧好多嘅小市民咧嗰個嘅借貸咧即刻係叫做冧咗嘅。咁最後一個啦，就係話見得到嗰個抵押品方面啦，係唔準再出新產品啦。咁啊，上次係為咗呢一個嘅 AI 熱潮咧，係降火㗎。咁所以見得到7月份今次嗰個嘅回調咧，係非常之強大嘅。但係炮姐認為咧，其實整個 AI 氣氛咧係絕對未完㗎。咁大家嚟緊呢一啲嘅季度咧，都要多多去睇翻啲嘅資本開支啦，同埋相關嗰個業績展望咧，先至步步為營、見步行步嘅。唔知你有冇係買翻呢啲咁嘅 AI 或者係相關 ETF 咧？留言話俾我知，記得 Buy Timing 用 Everything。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